配合啲音樂咁解。死喎！頭先講到喺度咧，會為大家揀一啲我自己中意嘅唱嘅歌為大家唱下嘅。咁啊，喺度為大家揀咗一隻啊，我自己啊好中意嘅一隻啊國語嘅老歌，叫做《情人的眼淚》。你不要忘了我今生。
吧。为什么要对你掉眼泪？你难道不明白是为了爱？掉下来。